嗱，呢個故仔好精彩嘅。OK， 咁首先咧你要了解一個歷史人物先。OK， 呢個歷史人物咧叫楊貴妃，有冇聽過？OK， 楊貴妃。好啦，咁楊貴妃係咩人嚟嘅咧？咁佢係一個貴妃啦。OK，in case 你睇唔出。OK， 佢係貴妃嚟嘅。咁貴妃即係咩意思咧？佢喺個朝廷入面咧係好高嘅地位嘅。你知楊貴妃最出名係咩啊？靚，我聽到3個答案。OK， 一個話靚，一個話食荔枝，一個話肥，係啦。咁3個都係啱嘅答案嚟嘅。OK， 咁亦都係咧因果關係嚟嘅。OK， 即係咩意思啊？就係因為佢好中意食荔枝，所以食到好肥，所以佢好靚啦。OK， 咁因為咧唐朝嘅人咧認為佢哋嘅審美觀咧係肥係靚嘅。OK， 係同現代人嘅審美觀好唔同嘅。OK， 現代人咧就因為大家冇呢個營養嘅問題啊嘛。OK， 但係古代唔係嘅，古代咧其實你唔容易嘅，你要食肥自己，你屋企要好有錢嘅，你要日日都有飯開，你先係會變肥嘅。OK， 你估咁容易啊？大家3餐都唔係好有保障嘅時候。OK， 咁所以肥係一種啦社會嘅地位高啦，屋企有錢啦健康嘅一個表現嚟嘅。OK， 咁當然啦，即係你太瘦咧對於即係女性嚟講咧，生 BB 嘅負擔就會好大啦。OK， 即係你自己都唔夠食，你仲要俾個仔食係嘛？點食啊 ？OK， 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咧會有可能流產嘅問題。OK， 咁以前嘅人你知㗎啦，佢哋好着重呢一個繁殖後代㗎嘛。OK， 咁所以咧就佢梗係要越穩陣越好嚇。咁所以咧真係即係生物上都有一個原因嘅，點解肥嘅人會覺得係靚啲 ？OK， 即係會中意佢多啲。OK， 咁我哋幻想一個肥婆啦。OK， 即係佢 basically 一個肥婆啦。OK， 咁OK 就係咁啦佢。OK， 呢個就係佢啦。OK， 等陣啊，但係佢個人嗰個肚咧要畫靚少少。OK， 要畫咁樣嘅。OK， 係啦，要畫個圓柱體俾佢嘅。好啦，點解咧？一陣間就會明㗎啦。OK， 咁有一日咧，阿楊貴妃咧就喺嗰個叫做宮入面啦。OK， 咁你知啦，佢係中意浸溫泉啊。OK， 中意食荔枝啊。你知佢以前要食凍嘅荔枝啊，佢唔食熱嘅荔枝啊。知唔知以前係可以有雪凍嘅荔枝俾佢食㗎？雖然冇雪櫃，得㗎嚇。咁喺地底啦，刮個地窖出嚟，咁地窖咧會凍嘅，所以保溫保得好好。然後咧去好北嘅嗰啲地方咧，刮一大嚿冰翻嚟。OK， 然後將個冰咧抌喺個地窖度。個地窖就變咗雪櫃啦。OK， 咁然後喺嗰度擺荔枝啦，啲荔枝就會變到凍嘅。咁楊貴妃以前係咁奢侈啊。OK，anyway， 咁係有隻荔枝叫妃子笑，有冇食過啊 ？OK， 個名就係嚟自佢嘅嚇，妃子笑就係呢個妃子嚇。OK，anyway 嚇，咁呢個故仔係乜嘢咧嚇？唔知你有冇歷史上有冇呢個了解啦嚇？就係歷史上面發生一件事件叫安史之亂嘅。OK， 咁就係呢一個有2個人啦嚇，咁都係有個好肥嘅人嘅。OK， 嗰個叫安祿山嚇。OK， 咁佢哋2條友咧就作反。OK， 咁將阿唐玄宗同埋佢咧就趕鬼咗出呢一個嘅西安。OK， 咁佢哋就跑下要逃難啦。OK， 好啦，逃難啦我哋呢個就係楊貴妃逃難嘅故事。OK， OK 開始咯呢個故事。OK， 第一，你逃難嘅時候你要做乜嘢啊 ？OK。咁梗係跑嘅，都係嘅。OK， 佢唔係跑得喐嘅，但係咁佢好肥啦。咁所以咧第一時間咧要保護自己先。OK， 咁所以第一步佢要攞個盔甲過嚟。OK， 咁佢就笠咗個盔甲。OK， 咁你成日第一個係甲立。OK， 佢攞個盔甲過嚟。OK， 攞件盔甲。OK， 攞件盔甲第一步呢個係 OK， 甲立跟住點啊？佢要着㗎嘛係咪啊 ？OK， 咁所以佢就着上身啦，冚落自己度。OK， 冚咗件甲上去啦。OK， 甲立蓋。OK， 佢係咩啊？佢係靚女啊嘛。OK， 美女。
嘅身體。OK， 甲納鈣鎂鋁砷 ，O 唔 OK 啊 ？OK， 咁一路逃命一路逃命咯喎。咁啊逃命嘅時候咧，嗰啲逃下咧，突然間啲軍隊唔喐喎。點解啊？突然間咧，佢話唔得，你呢個紅顏禍水，你搞到我哋嘅國家滅亡啦。OK， 咁啊鬧佢係衰人。OK， 鬧佢咩咧？第一鬧佢咧心地唔好。OK， 佢鐵石心腸。OK， 第一話佢鐵石心腸，第二話佢肥。OK， 肥到成個咩啊？肥到成個圓筒咁樣。OK， 第三樣衰嘅嘢係咩啊？就係佢拎住晒啲錢，係嘛 ？OK， 貪錢貪珠寶首飾。OK， 佢就成手咧。OK， 隻手咧控制啲金。銀先 ，sorry， 銀、金同埋白 ，OK， 三個都係珠寶首飾嚟嘅，唔係 OK 啊，即係佢呢個有個首飾箱 ，OK， 裝住晒嗰啲金銀財寶 ，OK， 好啦，咁所以唔走啦，唔俾佢走啦 ，OK， 唔幫你逃命，咁啊最後知唔知點啊？佢有個阿哥嘅叫楊國忠 ，OK， 咁啊叫咧第一叫阿唐玄宗懟冧佢阿哥 ，OK， 呢個人做咗丞相之後咧，就成日喺度叫做搞呢搞路 ，OK， 搞壞晒個國家 ，OK， 咁啊劏咗佢阿哥，劏咗佢阿哥唔夠，咁啊要阿唐玄宗劏埋佢，咁所以最後咧佢係死咗嘅，知唔知啊？有冇聽過呢個故仔啊？OK， 咁啊唐玄宗咧就賜咗一條白色嘅頸巾俾佢 ，OK， 咁叫佢做咩知唔知啊？叫佢上吊 ，OK， 以前皇帝如果俾條白色嘅布你咧，你就大鑊啦 ，OK， 呢個叫賜白翎啊 ，OK， 賜白翎即係叫你搞掂佢咧自己 ，OK， 即係點解佢棵樹都冧啊嘛，係嗰棵樹好犀利 ，OK， 一棵樹頂得順啊，咁啊。嗰塊布都有啲硬淨 ，OK， 係吊到嘅 ，OK， 死咗嘅嚇。咁其實就係呢個亦都好問題嚟㗎嚇，呢個疑案嚟嘅，就係其實佢死咗啦，但係其實佢條屍體係揾唔到嘅。OK， 咁啊有人就話咧佢係偷走咗去日本嘅。OK， 即係佢同個侍女咧係調換咗身份啦，咁然後自己咧即係佢真人咧就走咗去日本嘅。咁日本仲有個明星話佢係楊貴妃嘅後代添，好搞笑嘅。嗰個明星叫酒井法子，唔知有冇聽過？咁啊係啦，即係有個咁嘅故仔啦，好得意嘅嚇。咁啊成個故事咧喺一篇叫《長恨歌》嘅嘢入面咧係講得好清楚嘅嚇。咁啊你有興趣可以翻去睇下《長恨歌》嚇。咁啊我以前就專門係研究《長恨歌》嘅，係啦。OK，anyway 呢個唔係重點嚇，重點係呢幾個字。OK， 記唔記到啊？而家？甲納鈣鎂鋁砷，鐵石圓筒，控銀金白，記唔記到啊？試下咯喎，OK， 而家自己記一記啊。